好，我哋今日嚟睇一個2024初三第二段嘅數學機零二。咁首先第一題選擇啦，佢話函數 y 等於呢個嘢當中問自變量 x 嘅取值範圍。咁喺我哋取值範圍當中呢，我哋又話過根號下一定要大於等於0，同時我哋呢個分母呢，佢需要係不等於0嘅。分母不等於0，所以呢，我哋有兩個條件。第一個呢，就係話根號下2x 減5，佢要大於等於0啦。第二個呢，就係話分母 x 減4不等於0，所以解出嚟呢，我哋嘅 x 係大於等於2/5，同埋 x 不等於4。咁如果兩個我哋都要同時滿足嘅話呢，我哋就係揀 B 選項。好，第二題，圓內接四邊形 ABCD 中，角 A 比角 B 比角 C 啦，係1:3:5係嘛？所以我哋可以設佢哋分別係1x、3x 同埋5x。咁我哋畫咗圖之後呢，我哋見到啊，題目有講到圓內接四邊形，我哋一定要諗到對角呢係互補嘅，所以 x 加翻5x 啱好等於180啦。所以解出嚟我哋 x 係等於30度。咁如果我哋要求翻角 D 嘅度數，我哋又可以通過角 B 去睇係嘛？角 B 呢，佢係3x，由於我哋一個 x 係30度，所以三個 x 就係90度係嘛？呢邊就係一個90度。由於佢哋又係對角互補，所以角 B 呢，佢都會係一個90度嘅角。好，第三題，圓 O 嘅直徑係6，亦都即係話半徑係3啦。咁而家圓心係 O 到直線 AB 嘅距離係4，咁問我哋直線同埋圓 O 嘅位置關係。咁對於位置關係嚟講，我哋會有，如果點到線距離大過半徑，佢就係一個相離嘅狀態。OK， 我哋向呢邊寫一寫啊，呢邊係相離。咁如果我哋嘅距離啱好等於 R 呢，咁佢呢就會係一個相切。咁如果我哋距離細過 R 呢，佢就係一個相交。OK， 好，所以向呢題當中呢，我哋就係揀 D 選項相離。好，然之後到填空。填空第一題，點 B 佢嘅坐標呢係負根32，咁問佢所在嘅象限係嘛？咁所以象限我哋就要揾翻佢呢個坐標啦。坐標第一個係表示 x 坐標，第二個表示 y 坐標。咁我哋畫出呢個xy 平面直角坐標係嘛？咁 x 係負嘅 ，y 係正嘅，咁佢只能係響第二象限。然之後第二題呢，佢話呢個 Q 點佢會向 x 軸上邊，咁向 x 軸上邊呢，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話 y 縱坐標佢要等於0，所以 a 減5等於0嘅話 ，a 就等於5。OK， 好，第三題，點 M 1減 a 負1，佢係關於 y 軸對稱嘅。咁我哋話 y 軸對稱，關於 y 軸對稱就係 x 取相反數。如果關於 x 軸對稱就係 y 取相反數係嘛？咁既然 y 軸對稱嘅話，咁我哋就係 a 減1負1。呢個就係我哋對應嘅坐標。好，第四題呢，佢話一次函數 y 等於-4x 加當中 y 除 x 增大而乜嘢？咁呢個y 除 x 增大而增大定係減少呢？我哋主要就係睇 x 前邊嘅數字。如果佢係大於0嘅一個數，咁佢就係增大。y 除 x 增大而增大。如果係細於0嘅話呢，咁佢就係 y 除 x 增大而減少。所以向呢邊就係減少啦。然之後問佢嘅圖像會唔經過第幾象限？咁呢邊呢，我哋就需要畫圖去表示。咁首先就係平面直角坐標係啦，係咪？然之後呢，我哋有 y 等於-4x 加1，係嘛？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將 x 等於0代入去，可以得到 y 等於1。如果我哋將 y 等於0代入去呢 y 等於0代入去呢 x 解出嚟呢就係1/4。所以呢邊嘅坐標呢係1/4。咁如果我哋畫出圖呢，連起身，我哋就會發現佢呢會經過1象限、2象限同4象限，唯獨第3象限呢係冇經過嘅。好，第五題，
第五題佢話已知函數 y 等於呢個嘢，當 x 等於幾多嘅時候問函數值，咁函數值其實就係問 y 嘅值啊嘛，係嘛？所以我哋將-2代翻入去，咧，我哋就可以得到-2平方係4啦，咁4乘3就係12，根號下12加13，咁即係25啦，再開方就係5。好，第6題 y 等於呢個嘢嘅時候，佢咧係一個正比例函數。咁對於正比例函數嚟講嘅話，我哋需要有嘅嘢就係話，我哋前邊 x 前邊嘅係數 k 加2，佢係唔可以等於0嘅。同時咧，我哋 x 嘅次方數係嘛，佢要等於正一。咁樣先叫做正比例函數，所以我哋可以得到兩個條件，一個係次方數等於1啦，第二個就係 k 加2不等於0。咁解出嚟咧，可以得到 k 等於正負2嘅同時 ，k 唔可以等於負2，咁又要等於正負2，又唔可以等於負2係嘛？所以我哋 k 只能等於正2。好，咁睇去我哋嘅第7題啊，第7題咧喺圖1當中咧，我哋發現啦。佢呢邊有條直徑俾到我哋係嘛？咁我哋見到直徑咧，我哋就會諗到直徑所對嘅圓周角係90度，係咪？所以咧呢邊就係90度啦。咁由於呢邊90，呢邊總共係52度，咁所以呢邊就係38度。咁既然呢個係38度所對嘅弧係我哋呢一段弧係嘛？咁同弧嘅話，我哋嘅圓周角係會相等啊嘛，所以我哋可以得到角 alpha 都係38度。咁既然角 alpha 係38度嘅話，呢邊32度加埋身就係70度係嘛？咁剩低呢個角 beta 就係110度啦。好，第8題，如同2，佢話 CD 係直徑，我哋見到 CD 係直徑又要嚟啦。直徑所對嘅圓周角係90度，所以角 CED 就係90度。然之後咧有角 CBE 係58度係嘛？咁你見到呢個角58度，佢對嘅弧啱好係 CE 弧。咁 CE 弧咧，我哋嘅同樣對應 CE 弧嘅圓周角咧會有角 D。咁同弧嘅話，我哋兩個圓周角就相等，呢邊都會係58度，所以我哋嘅角 ECD 佢就係32度啦。好，第9題咧，佢話圓2咧會過圓 O1 嘅圓心，咁並且咧還俾出一個 EFG 嘅角度求 E， 然之後咧要我哋求 EHG 係嘛？咁我哋睇到呢幅圖咧，其實好特殊嘅。因為我哋嘅 O1 圓心係會喺我哋嘅大圓當中，咁喺大圓當中除咗 O1，我哋還有3個點 EHG， 咁我哋就會諗到用呢個圓內接四邊形，係咪？但係咧圓內接四邊形咧，我哋需要有佢角 EO1G 嘅度數啊嘛，所以咧我哋將佢哋連起身，我哋會發現喺細圓當中。我哋呢個56度，題目俾出嘅56度所對嘅弧咧就係 EG 弧，咁向細圓當中 EG 弧對嘅圓心角就係112度，係佢2倍啊嘛。好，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到呢個 EO1G 嘅度數。然之後咧喺大圓當中，我哋有對角互補，咁既然呢邊112嘅話，呢邊就係68度，所以我哋有角 H 就係68度。好，計算題按要求畫圖像係嘛？咁第一問就比較熟啦。佢話要計算下你表中嘅 y 值，咁 x 等於負2嘅時候代入嚟 ，x 等於負1嘅時候代入嚟 ，x 等於0嘅時候代入嚟 ，x 等於1嘅時候代入嚟 ，x 等於2嘅時候代入嚟，咁分別得到我哋嘅 y 值，同你填上去就可以啦。好，第二問咧要喺坐標系當中標上5個點，然之後再畫出圖像。咁我哋先標點啦，呢種題都係要先標點嘅。x 等於負2嘅時候 ，y 等於7。咁所以我哋喺呢幅圖當中咧，我哋揾到 x 軸就係我哋嘅橫軸係嘛？橫軸 x 咧向呢度負2嘅時候，對應嘅 y 就係7。咁我哋繼續負1嘅時候咧對應就係5，0嘅時候咧對應3，1嘅時候對1，2嘅時候對負1。我哋將呢5個點點出嚟之後，用直尺將佢哋直線連起身，你可以延長佢嘅同佢延長。咁呢個就係我哋完整圖像。
咁依家第三題佢問點2負2響唔響圖像當中？咁一般咁樣問呢，佢都係唔響噶啦啊。咁點樣去判斷呢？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幅圖，或者睇翻去我哋第一問都得。咁 x 等於2嘅時候 ，y 係等於負1噶嘛，係嘛？如果睇圖嘅話，2負2嘅話，2負2就係呢個點，咁好明顯呢個點就唔響我哋嘅直線上啦。所以呢，3就係不在。好，第四題，當 y 響1到5之間嘅時候，問 x 嘅範圍向邊度？咁 y 係1到5，y 我哋就要睇縱坐標縱軸。咁1到5嘅時候呢，就係呢一段到呢一段啊嘛，係嘛？所以呢，我哋要發現我哋嘅 x 佢對落嚟最大就係1，而最細呢對落嚟就係負1。OK， 所以我哋嘅 x 呢要響負1到1之間。好，咁繼續到我哋嘅第二題。第二題呢，已知 y 與我哋 x 平加1呢係成正比例關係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可以設咩啊？設 y 等於 k 倍嘅 x 平加1啊。好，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問做法啦。我哋先唔睇，因為我哋係從呢第一句話可以得到嘅條件。好，並且呢，我哋有 x 等於2，y 等於10。x 等於2嘅時候 ，y 等於10啊嘛。咁再做我哋啱先講到嘅嘢係嘛？我哋可以設 y 等於 k 倍嘅 x 平加1，同時呢，我哋去代 x 等於2同埋 y 等於10入去。咁代入去呢，就可以求出我哋嘅 k 係等於2嘅，亦都即係話我哋呢個正比例關係呢係 y 等於2倍嘅 x 平加1。好，第二問呢話 x 等於負3嘅時候。當 x 等於負3嘅時候，要求出 y 嘅值，咁我哋咪就令 x 等於負3咯。x 等於負3代入去，咁負3平方就係正9係嘛？正9加1就係10，所以 y 就等於2乘10，所以就係20咯。好，第三題呢，佢話如果點 A2向呢個圖像上邊求翻 a 嘅值，咁既然呢個點向呢個函數入邊嘅話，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點代翻入去，咁代入去呢，我哋就可以得到2呢係等於2倍嘅 a 平加1，所以呢，我哋解出嚟 a 就係等於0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二題。好，第三題，如圖一次函數呢個圖像會經過兩點與 x 軸交於點 C， 咁第一問呢就係要求翻解釋式係嘛？咁第一問我哋係唔需要睇圖嘅，我哋睇。一次函數，我哋係點做嘅呢？我哋會設 y 等於 kx 加 b， 然之後我哋會將兩點代翻入去，將負1同負1同埋13代入去，我哋就可以得到負1呢係等於負 k 加 b， 同時3等於 k 加 b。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嘅二元一次方程組係嘛？咁二元一次方程組嘅話，我哋可以當佢一式啦，當佢二式啦。咁一式加二式可以得到 b 等於1，同時代翻入去呢就可以得到 k 等於正2。OK， 咁得到 k 同 b 之後呢，還未完嘅，我哋要將 k 同 b 再加入去，咁樣先可以得到我哋一次函數嘅解釋式係 y 等於 2x 加1。好，第二題，求點 C 嘅坐標，咁點 C 向邊度啊？點 C 就係與 x 軸交於點 C。一次函數與 x 軸交於點 C， 咁與 x 軸交點，我哋就要令 y 等於0。如果係與 y 軸交點呢，就要令 x 等於0，佢哋係相反嘅好，點 C 坐標，我哋假設就係 C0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將 C0 代翻入我哋一次函數入邊，代入去 C 代入嚟呢度，0代入嚟呢度，係嘛？所以呢，我哋解出嚟 C 就係1/2，亦都即係話點 C 嘅坐標就係2/10。好，從第三題開始呢，我哋就要去睇圖啦。求角 BOC 嘅面積，咁對於 BOC 嚟講，我哋睇 BOC 係呢個三角形。咁如果我哋以 CO 為底嘅話，係嘛？咁對應嘅高呢，就係從 B 作條高落嚟。咁呢個時候我哋嘅底其實就係呢個1/2啊嘛。咁高其實就係對應我哋 B 點嘅縱坐標係嘛？所以呢，我哋就可以直接寫出嚟啦。三角形 BOC 面積就等於底係 C 點嘅橫坐標嘅絕對值，
而高就係我哋 B 點嘅縱坐標。咁由於咧我哋嘅橫坐標係負啊嘛，所以我哋俾翻絕對值佢。好，底乘高除2，所以代數字入嚟，我哋就可以得到 BOC 面積就係3/4。咁再睇求 AOB 面積，咁第3問我哋已經求咗呢一段面積啊嘛。咁第4問咧係要我哋求成個鈍角三角形嘅面積，所以呢個時候咧，如果我哋求翻 OCA 嘅面積係嘛，再將上邊面積一加，就可以得到成個面積啦。咁對於我哋嘅 AOC 呢個面積嚟講，我哋同樣以 CO 為底，咁對應嘅高咧就係從 A 點作高落嚟係嘛。咁呢一段距離其實就係我哋 A 點縱坐標嘅絕對值，所以咧我哋又可以將佢表示出嚟啦。AOB 相當於係 BOC 再加 OCA， 咁 BOC 我哋前邊係有做到噶嘛，係嘛？ OCA 咧我哋就用底 CO 做底，而 A 嘅縱坐標咧就叫做高 ，OK， 所以咧呢邊我哋都要同佢加翻個絕對值啊，因為 A 嘅縱坐標咧佢都係負數。好，同樣嘅底乘高除2就可以得到 OCA 答案 ，OCA 嘅面積係1/4，所以成個大三角形面積咧就係正1。好，然之後咧繼續我哋嘅第4題啦。咁第4題咧佢話有呢個外接圓係嘛，角 A 52度，角 ABC 82度。咁其實見到呢啲條件咧，我哋就將佢標上去52、82係咪？咁所以藍色筆就係我哋第一句話嘅條件啦。呢邊52，呢邊82，咁向三名內角為180嘅話，角 C 就係46度係嘛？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再深化啲咧，我哋可以見到角 C 佢對嘅弧就係 AB 弧，咁同樣嘅弧 AB，我哋等陣再講啦，等陣再講。好，弧 AB 咧係等於弧 AE 嘅，係嘛？咁弧 AB 等於弧 AE，我哋啱先嘅條件就可以用到啦。咁第一問咧就係要我哋求呢個弧 AB 嘅度數。咁如果要求弧 AB 度數，我哋啱先講過角 C 度數46度，咁所以弧 AB 度數佢對應係圓心角度數嘅話，我哋就要將46乘翻2，就可以得到弧 AB 度數係92，係嘛？好，所以過程我哋點寫咧？我哋可以寫角 ACB 等於180減角 A 減角 ABC， 再將度數代翻入嚟，就可以求出角 ACB 嘅度數係46度，所以弧 AB 嘅度數就係92度。好，第二問求角 BDE 嘅度數。咁對於角 BDE 嚟講咧，我哋一般我哋要求圓周角度數都係要揾翻弧嘅。咁佢對嘅弧係弧 BE 咁對於 BE 嚟講，由於我哋被平分咗兩部分啦，咁呢邊嘅弧92度，咁自然呢邊都92度啊嘛。咁既然弧總共係2倍嘅92度，咁圓周角係咪就應該減半係92度啊？咁呢邊我哋有得出答案啦，我哋又可以寫過程。好，弧 AB 等於弧 AE 等於92度係嘛？所以 BE 弧就係等於佢哋兩個加埋咯，就係184度咯，係嘛？好，所以 BDE 呢個角BDE 就係我哋嘅啱先所講嘅圓周角啊嘛，佢就等於弧嘅度數嘅一半，就係92度。好，第三問求角 CBE。咁對於我哋嘅角 CBE 嚟講，我哋要睇翻紫色筆跡紫色筆跡我哋要求係呢一個，但係咧我哋題目又俾出成段係成個角係82度。咁如果我哋要求落邊呢個細角，係咪相當於求翻上邊呢個紫色角度，然之後再用82一減就可以啦？咁我哋見到呢個紫色嘅角，佢所對嘅弧係 AE 弧喎，但係 AE 弧又等於 AB 弧喎。咁 AB 弧佢所對嘅圓周角就係46啊嘛。所以由於我哋喺同圓中係嘛，等弧對等角，所以我哋可以得到紫色角都係46度啊嘛。咁所以用82度一減去呢個紫色角，就可以得到我哋要求嘅角度。好，咁我哋知道點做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寫過程啦。因為 AB 弧等於 AE 弧，所以我哋會有我哋嘅圓周角嘅度數相等。但係咧，又因為我哋成個大角 ABC
我哋可以將佢分為兩段，一段係 ABE 加角CBE 啦，分為呢兩段啦。所以我哋就可以知道角 CBE 佢就等於大角82減去我哋嘅細角46，咁樣就會求出嚟角 CBE 係36度。然之後第五題先睇條件，四邊形內接於圓 O， 咁一般見到內接我哋都會諗到咩啊？圓內接四邊形對角互補。咁 OC 咧等於4 AC 等於4跟2，咁第一問就係求 O 到 AC 嘅距離。咁 O 到 AC 距離咧，我哋睇翻幅圖啊。O 到 AC 距離，點到線嘅距離一定係要作垂直嘅，所以我哋根據題目意思咧，我哋先作 OG 垂直於 AC。咁呢個我哋等下再睇下。我哋作咗垂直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呢個咩啊？垂徑定理出現，我哋會平分呢條弦。OK， 但係其實咧佢話會平分埋我哋嘅 AC 弧嘅。所以咧第一問先作 OG 垂直於 AC， 咁所以通過垂徑定理，我哋可以知道 CG 係等於1/2，AC 等於2跟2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翻咩啊？勾股定理，呢邊2跟2，呢邊4係嘛？咁求出嚟，我哋 OG 咧就係2跟2。咁第二問咧要求角 ABC 嘅度數。咁對於角 ABC 嚟講 ，ABC 喺呢度係嘛？咁佢咧我哋又係要求圓周角。咁求得圓周角就一定要睇弧噶啦。咁睇弧咧，我哋所對嘅弧係 AC 弧。咁對於 AC 弧嚟講，我哋話有咩條件啊？其實咧，我哋還有呢個圓心角嘅。我哋先將 OA 連起身啦。咁 OA 連起身之後，我哋如果要求圓心角嘅話，我哋就要知道呢兩個角嘅度數係嘛？但係由於垂徑定理，我哋呢兩個角其實都係相等嘅，所以我哋只需要求一個角。咁一個角點求啊？我哋呢個角咧，我哋知道對邊，知道斜邊，我哋可以用翻 side 嚟做。咁對於 side 角 COG 嚟講咧，對邊比斜邊就係2跟2比4，所以就係根號2比2。咁 side 等於2跟2分之根號2，咁呢個度數一定係45度。咁用同樣嘅做法，我哋可以知道角 AOG 等於角 COG 都係45度噶嘛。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出圓心角就係90度。咁由於圓心角90度係嘛，我哋喺同一個圓當中等弧嘅話咧，圓心角就係圓周角嘅2倍，或者話圓周角就係圓心角嘅1半，所以我哋可以得到 ABC 係等於1/2嘅圓心角等於45度。好，第三題求角 ADC。咁求角 ADC 嘅話，我哋就要用翻最開始呢個內接嘅條件啦。內接嘅條件咧，我哋會用到圓內接四邊形係對角互補。咁既然我哋知道角 ABC 係45嘅話，咁佢嘅對邊就係角 D 係嘛？對角就係角 D， 所以咧呢邊45，呢邊就係135。好，第三題咧就比較簡單啦。好，附加題，經過呢個點3負4與呢個直線1/3x 加2平行嘅直線解釋式。咁如果平行嘅話咧，我哋就會咁樣設嘅。我哋將佢放大嚟睇一睇。好，呢個就係我哋嘅附加題嘅過程。我哋咧由於直線係平行嘅，我哋唯一唔同嘅只有我哋嘅常數。唯一唔同嘅只有常數，其他 y 同埋1/3x 都係一樣嘅，所以咧我哋要設同佢平行一個直線，就係 y 等於 1/3x 再加翻任意一個常數 b。咁由於佢係個點3負4，所以我哋將3負4代翻入去，就可以解出我哋嘅 b 咧係負5。咁然之後再代翻入去，咪可以得到直線解釋式就係 y 等於1/3x 減5咯。OK， 呢個就係我哋嘅附加題第一題。好，第二題，如右圖咧，佢俾出咗角 CGE 同埋角 GHF 分別係48度同85度。咁第一問就係求弧嘅度數嚟。咁你睇呢邊有48度係嘛？咁如果我哋要求弧 CE，
48度係咪啱好對住弧 CE 啊？但係咧弧嘅度數佢係對應圓心角嘅，所以既然呢邊48嘅話，我哋成條弧就要乘2，就係96度。咁第二問咧要求掠弧 FG。咁對於我哋嘅掠弧 FG 嚟講嘅話，佢所對嘅圓周角就係向呢度，係嘛？咁呢個角點求咧？我哋可以見到呢邊85度，由於佢係一個直線線段，呢邊85嘅話，咁呢邊就係95。咁向呢個三角形當中，我哋有三個形內角和係180，呢邊95，呢邊48，咁再加翻呢個角度就係180，所以解出嚟呢個角就係37度。好，咁解出呢個角37度之後呢，我哋由於係要求弧 FG 啦，咁由求弧嘅度數其實又係求咩啊？圓心角嘅度數啊嘛，所以我哋將37乘翻2就可以得到我哋嘅掠弧 FG 度數就係74度。咁剩低角 CDE 嘅度數嘅話，我哋就要睇翻我哋呢邊條件啦。呢邊48度嘅話，呢邊就係132度。咁由於我哋 FG 呢，佢對住兩個圓周角，一個係角 F， 一個係角 C， 所以呢邊都係37度。咁呢邊37，呢邊132，咁剩低呢個角就只能係11度，因為三角形嘅內角和係180。